今日買咗個水管漏水嘅檢測儀，專係聽啲牆磚或者地磚底啲水管有冇滲漏。而家嘗試用塊板同個瓷磚隔住，開水睇下有冇 DB， 好明顯都有嘅。而家檢測儀擺喺明喉瓷磚之上，開下水睇下會唔會喐，好明顯都收到 DB。我哋試下呢個檢測儀高頻同低頻嘅反應。敲磚咧少少喐，如果刮磚咧就喐得好勁啦，所以佢對高頻咧係反應敏感嘅。總括嚟講，如果真係聽到時時聲嘅漏水咧，咁應該 check 得到，否則咧應該都冇乜用噶啦。